喂，另外一樣嘢就你嗰個你嗰個我對對住個空氣冇人喺度拖時啦，或者對翻人啊，大佬。係以為係啊。喂，hello，係。你一路對住冇人，你梗係以為係事。喂，testing testing，喂，大家好啊，係啦，啱啱都開咗個 live 一段時間，都未開聲同大家打招呼。各位讀者早晨，咁咧呢個係立場新聞啦。咁樣咧，今日依家咧做緊嘅一個直播咧，咁其實就係關於一件事嘅。咁咧警方咧，咁今日咧就拘捕咗2個人，涉嫌咧就喺社交平台公佈或者宣傳未經批准集結。咁咧消息就指，包括係支聯會嘅副主席鄒幸彤，同埋一位喺網上發布個訊息嘅男子。咁警方咧就係會稍後開呢個記者會交代啦。咁我哋預計應該都係依家我開嘅呢個 live，應該都係同呢件事有關嘅。咁支聯會秘書徐昌就話啦，咁就從律師就確認到支聯會副主席鄒幸彤今朝就喺辦公室附近被捕。並且被帶到警署調查，但係咧就未清楚涉及嘅指控。支聯會就非常之關注同埋擔憂，會透過律師跟進情況，並且提供協助。蔡耀昌並且引述傳媒消息指，呢單案或者係涉及公安條例或者六四集會嘅問題，咁但係佢係唔會同鄒幸彤割席。再次重申支聯會對於今年六四集會嘅立場，當前政治嘅形勢嚴峻，需要以合法安全為主要考量。蔡耀昌並且話，香港市民喺基本法同埋人權法底下有和平集會同埋言論自由，警方喺執行公安條例嘅同時，必須考慮憲法對人權嘅保障。佢亦提醒市民要小心謹慎，相信市民會以各自嘅方式同埋喺唔同嘅地方悼念，以合法安全作為基本考慮。香港係仍然可以繼續悼念六四嘅。啱啱有位傳媒聯絡隊咧就講緊話要再等多一陣間，佢哋話應該有啲嘢安排緊，咁我哋再喺度等一等啦。
你有冇膠紙啊？你攞膠紙黐住啊！有膠紙啊，有膠紙。有冇膠紙？
嗰度咪喺呢個海事處嗰度係啊，使用㗎。嗰一集裏邊咧就係太早啦，啲人可能係啊，最近嗰位最靚㗎啦，冇聽㗎啦，做咩突然間你冇嘅，你冇都唔到溝我就點？係啲同學啊，啲同學就好有真係好抱歉啊！即係今日咧個 live 嘅開始時間，真係比預期時間咧，即係遲好多。咁
咁即係依家都11:17啦，咁但係咧個 live 警方嘅發布都仲未開始到。咁我即係再喺度講多一次，今日究竟呢一個 live 係發生咩事啦？咁咧，警方咧係拘捕2個人涉嫌喺社交平台公佈或者宣傳未經批准集結。消息係指包括係支聯會副主席鄒幸彤同埋一位喺網上發布信息嘅男子。咁警方咧將會召開記者會交代。支聯會秘書蔡耀昌話：從律師確認支聯會副主席鄒幸彤今朝喺辦公室附近被捕，被帶到警署調查，但係未清楚涉及嘅指控。支聯會非常關注同擔憂，會透過律師跟進情況並且提供協助。蔡耀昌引述傳媒消息指，案件或者涉及公安條例或者6·4集會嘅問題，佢唔會同鄒幸彤割席。再次重申，支聯會對於今年6·4集會嘅立場，當前嘅政治形勢嚴峻，需要以合法安全為主要考量。蔡耀昌話：香港市民喺基本法同埋人權法底下有和平集會同埋言論自由。警方喺執行公安條例同時，必須考慮憲法同埋對人權嘅保障。佢亦都提醒市民要小心謹慎，相信市民呢係會以各自嘅方式同埋喺唔同嘅地點悼念，以合法安全作為基本考慮。香港仍然可以繼續悼念6·4。係啦，咁我哋依家可以繼續等一等，即係警方嘅發言人呢，咁就將會去做一個發布。咁但係真係唔知仲要等幾耐。聽到留意下細機稍稍充電先。100分一答，記者機稍稍充電，咁可能收到現場。
遮埋中嘅喎，裏面冇人要人
咁啱啱有警員又話開始㗎啦，咁就我哋去睇下係咪真係就快開始啦因為依家11:33，係比原定時間就過咗33分鐘㗎，係啊。咁我就好似10:58開呢個 live， 咁就即係不好意思要大家等咁耐，係啊。咁應該就快開始，係啊。咁我哋等一等啦，再。好，有條路啦，記者會即將開始啦，係啦。有冇全部未擺錄音機錄音得嘅？係啦，唔好再講就係，唔該晒。好啦，各位傳媒可以先同講者影咗硬照先，唔該。
好啦，警方將會就住一宗涉嫌宣傳或未公佈未經批准嘅集結嘅拘捕案件咧，作出案情簡報嘅。先介紹今日嘅講者係新界南總區高級警司刑事羅國海先生。咁喺記者簡報完畢咧，會有問答時間嘅。有興趣發問嘅傳媒請先舉手，我哋同事會遞咪俾你。喺趕足傳媒機構咧，就會開始發問啦。咁啊，事不宜遲，時間交俾阿羅 Sir。好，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咁喺今年嘅5月27日咧，警方就根據香港嘅法例245章公安條例，禁止咗支聯會喺今日即係6月4號舉辦嘅一個公眾集會。支聯會咧係提出咗上訴，及後喺5月29日公眾集會同埋遊行嘅上訴委員會咧就駁回咗佢嘅上訴，維持咗警方嘅決定。喺往後嘅一段日子咧，一段時間，警方留意到有人咧就係唔理會相關嘅公眾活動咧，已經係被禁止嘅決定。透過啲社交媒體嘅帳號，喺不同嘅網上社交平台，繼續咁去宣傳同埋呼籲市民去參與呢個被禁止咗嘅公眾活動。鑑於上述嘅行為咧，已經係違反咗公安條例第17A1B 條，即係宣布或者公佈未經批准嘅集結。警方係經過情報搜集同埋調查之後咧，喺今日較早嘅時間，分別喺沙田同埋中環區咧，就拘捕咗涉案嘅一男一女。男嘅係姓張，20歲，報稱係一個外賣嘅小弟；女嘅係姓周，36歲，一名律師。咁兩名被捕人士咧，現時係俾我哋扣留調查嘅。我想指出咧，呢兩名被捕人士嘅行為咧係極度不負責任。佢哋除咗係本身自己係違反咗法例之外，如果任何人士由於受到佢哋嘅教唆，出到嚟參與一啲被禁止嘅公眾活動咧，佢哋本身都係因為咁樣咧係違反咗嗰個法例公安條例嘅。我呢度強調啦，支聯會原本預先喺今晚準備喺夜晚舉辦嘅一個公眾集會咧，已經係被禁止咗㗎啦。咁警方呼籲所有市民切勿就係參與一啲被禁止嘅公眾活動，或者一啲係未被批准嘅集結，甚至乎一啲係非法嘅集結，因為違反咗相關嘅條例咧，最高嘅刑罰咧係會判監禁係5年嘅。咁除咗違反咗公安條例之外，其實參與嘅人士，如果佢哋本身係漠視咗無視呢啲防疫嘅安排，去參與一啲冇必要嘅群眾嘅聚集，亦都係有機會係違反咗香港法例第599G 章預防及控制疾病嘅條例。咁有機會咧係被罰款5000蚊嘅。咁參與者除咗本身係要承受法律同埋健康嘅一啲風險之外咧，其實佢哋亦都會為令到整個社會帶嚟一啲不必要嘅公眾衞生嘅風險。所以喺呢條最後咧，亦都再呼籲市民大眾啦，切勿以身試法。我簡報係到呢個時間。問題時間，咪先3個嘅傳媒。阿 Sir 你好，商台就有幾個問題。首先咧，想問下拘捕嘅係咪支聯會副主席周幸彤啦？另外想問下咧，周幸彤幾時講咗啲乜嘢關於佢今晚會去呢個6·4嘅集會啦？另外就係警方認為周幸彤只係
話自己會去啊，定係呼籲他人去參與咧？如果淨係公佈自己會出席嘅話，算唔算係一個宣傳？夠唔夠成違法咧？唔該。首先係被告嘅女士頭先都剛才透露咗少少個人嘅資料啦。咁亦都根據我哋嘅資料顯示咧，佢係資料好嘅成員。咁佢係實際嘅內容講啲乜咧？講啲係我哋嘅調查之一啦，亦都係我涉及嘅案情喺呢度就唔係咁方便講。不過我都強調翻啦。咁頭先我講到係牽涉到嗰個案件嘅性質咧，就係話有人雖然喺網上嘅，等於係其實一樣，佢係用一啲言論咧係去繼續宣傳同埋去呼籲一啲人士市民去參與一個已經被禁止嘅公開嘅公眾嘅活動。所以我哋係根據呢個方面嘅證據咧，去拘捕。佢話自己會去參與啊，定係佢呼籲他人參與？呢兩樣嘢係咪一樣？唔該。係牽涉到又係有呼籲嘅，所以我哋用翻公安條例相關嘅法例係作出拘捕。好，第二條問題，黑色衫嗰位傳媒。This is a question from Bloomberg. Can you say a few words in English, and also can you confirm that Chow Heng Tong is arrested? Thank you. Sure. Early this morning, on the 4th of June, police arrested a 20 years old male and a 36 years old female for the offense of advertise or publicize an unauthorized assembly. Under Section 17A, Bracket 1B of the Public Order Ordinance of Hong Kong, because they were found to have used the social media accounts to advertise or publicize a public meeting that had been prohibited by police. They are now being detained for further investigation. It is emphasized that it is an offense under the Public Order Ordinance if anyone take part in or advertise or publicize an unauthorized assembly. The maximum penalty is 5 years prison. In addition, taking part in an unauthorized assembly may also be raised for the offense, relevant offense under the Prevention and Control of Disease Regulation Chapter 599G and is liable to a fine of $5,000. And also, I would like to confirm, according to our information, the arrested female is a member of the Hong Kong Alliance in support of patriotic and republican society. 好啦，下一個問題，花衫呢位，等等啊。係 CP 嘅，想補充問清楚，到底姓周嗰位即係被告人士，可唔可以講清楚佢係幾時邊個 post 講過啲乜嘢，而係令到佢係涉及即係違反呢個公安條例？可唔可以講清楚？即係都係追問到底佢係自己去啊，定係還是佢係呼籲其他人？佢可唔可以講清楚個內容？另外，可唔可以亦都講埋20歲另外嗰位咧，即係佢喺網上其實講過啲乜嘢內容咧？可唔可以都講？同埋就係如果市民即係佢喺自己嘅社交媒體咧，即係講涉及關於即係今晚6·4集會等等相關嘅內容，會唔會都會觸犯法例咧？唔該。首先包括兩位被告人都係啦，我諗最強調嘅就係佢哋嘅言論係牽涉到係去宣傳同埋去呼籲其他人士參加呢個或者出席呢個已經係被禁止嘅公眾活動。咁而牽涉到嘅內容或者實際嘅幾時去講咧，其實都係因為而家我哋案件咧真係仍然係喺度調查中，咁唔係咁方便我哋個程序嘅。好啦，今日記者會最後一條問題，白色衫嗰位先生。你好，晨報，想問清楚究竟嘅就係、其實而家如果市民喺網上面即係去，其實係咪有其他市民喺網上面都有講過，即係會去出席或者係維園出席呢個悼念儀式啦？咁點解其實警方冇拉？同埋即係如果你覺得即係今日兩位被告人士其實係前面係即係有親吻去公佈過佢哋出席或者係呼籲人哋去參加悼念嘅一個建議嘅時間，其實點解你唔一早去拉？要係今朝6月4號呢一個時間去拉？算唔算係一個即係政治嘅因素係考慮入面嘅？首先每個人喺網上嘅言論，最主要係獨立去睇啦。咁而牽涉而家兩個被告人咧，最主要嘅言論已經牽涉到係去宣傳同埋去呼籲
呼籲其他人去參與，先係違反咗相關嘅法例嘅。咁點解會今日先拉咧？其實當然啦，我哋係經過一啲調查啦、全部嘅搜集啦，去到今日嘅時候，我哋覺得個證據上係足夠，所以我就作出拘捕嘅。其他嘅嘢咧，我就唔會作其他嘅考慮方面。好啦，記者答個完畢，唔該我。可以。係咁，大家咧即係啱啱即係警方咧嘅發言嘅已經咧完成咗佢嗰個嘅簡報啦。咁我就再簡單講下咧，咁今日佢嘅簡報內容。咁咧佢就係講到咧今日咧朝早6月4號咧，咁樣就佢咧就係喺警方就係喺中環嗰度咧，咁就拘捕咗一個36歲嘅女子。咁咧就係話係支聯會嘅成員，同埋有另外一位20歲嘅男子，咁咧就報稱咧就係一個外賣速遞員。咁咧警方嘅指控咧就係話咧兩人係涉嫌宣傳或者公佈未經批准集結嘅，話指佢哋咧喺網上面咧咁就發出咗一啲宣傳嘅言論。咁剛才咧都有問到，即係有記者問到咧話點解要係喺6月4號先做一個拘捕行動啦？咁係咪有政治考慮？咁樣咧，警方就回覆咧就係話係因為之前係有一啲情報上嘅搜集啦，咁覺得今朝早咧即係數據上已經係啦，或者資料上已經充足，咁所以咧就喺今日作出一個嘅拘捕行動，咁就冇其他因素考慮。咁至於咧話其他市民如果喺網上面宣傳會唔會犯法咧？咁其實警方亦都冇正面回答嘅。咁好啦，咁今日咧嘅直播咧就嚟到呢一度。咁晏晝或者會有其他嘅一啲直播咧，咁我哋會有其他同事咧會繼續同大家跟進報導嘅。咁感謝大家繼續關注立場新聞。拜拜。